I'm on my shores without a race. Sorry, can you watch it? Don't break me, don't mess it up. I must say my view, we know we gon' slay. Back up, oh no, can't relate. Now listen like a beach show, pushing the mud road. Now you wanna do my flow, such a bad ego. Take you in, I'll give you my team. So we make your turn, I'm like what to see. Yeah, cause you want to see me, baby. So now you're not alone, you see me.如沒有你今生最大誰會加一種自尊，就算可愛難成最愛，熱吻中亦滿面愁容，旁人都可比起你太普通。要是當天牢籠相擁，或已經一起過了完美的很多秋與冬，唯願與你。到留其餘的在這界之中，想將就愛旁人，有你在我心，誰亦沒有用。上秒鐘說不忘，下秒鐘一發瘋有劇痛，就算可爭下來，但最好那未來已落空。歡迎大家嚟到我嘅第二次個人演唱會 Kingdom。今次 Kingdom 咧，除咗係一個埃及 theme 之外咧，亦都係好想用各式各樣唔同嘅音樂啦、唔同嘅樂器啦、演奏嘅方法啊，去帶表能量俾大家啦。而今次咧 Kingdom 呢一個嘅舞台咧係好特別嘅，因為咧我哋一齊打破咗亞博嘅紀錄，做咗最大最長嘅演唱會。咁今次咧呢一個成個舞台嘅構思咧，係我由年頭開始咧同世榮老師去 request 嘅一個小要求啦，就係想有一個好大嘅 T 台，中間有 substage， 之後延伸多一個小嘅 T 台咁嘅嘢，去到 panel。去到所謂山頂位，你哋好嗎？今次呢個小 request 咧，其實係因為我好希望可以近距離咁樣望到你哋每一位，無論係坐喺最前排嘅你哋，定係高啲嘅你哋，我都好想逐一去望清楚你哋個樣啦。亦都俾你哋逐一去望清楚我個樣啦，因為我覺得從來大家都係雙向嘅，表演者同觀眾其實大家都一樣，所以今次呢個小 request 希望大家鍾意啦。也難抑制我那洶湧，我
失戀的，你對愛再沒預期，沒有人理，如要爬得起，不需要多幾個人輕取的勝利，談情說愛如何相比過7,460年，先收到這日，還壓軸有驚喜，從晴落雨悲，不影響今日的天氣，能原地再起，總給到鮮甜的空氣，落空就像亂，許你再下期，應該慶幸昨夜沒有死，人人亦對等，都只得一日一口氣，學習每朝早愛每個已升級的你，心中有今日，心中有將來，只執運氣。Don't try to shut me off. I need to turn break. 他有一手錯，定有路過，不知你怎麼收看。就有面目真相，無過，就為日後找找更多。誰人是我？謀生得太寂寞，曾經都會為創傷鼓掌。Only for 我都望下，但係你哋都唱歌我聽好説。Only for all of you。多謝你哋每一位啊，好 sweet 每次嚟到呢一 part， 我知道你哋好 support 我啦，好愛我啦，好支持我啦，但係記住啊，去翻自己位喎，係啊，去翻自己位喎，如果唔係會阻住後面嘅神徒、後面嘅觀眾嘅喎，知唔知啊？開心要大家一齊開心，知唔知？係啊，嗱，你哋要企身咧，我會俾指令，就會話一齊企起身，咁你哋就可以企起身。咁點遮人咧，對你都有咗 approval 啦，因為有 Kingdom 嘅 King 嘅 approval。
但我知你哋真係好想錄低一個好珍貴嘅回憶啦。我知道你哋好想落翻屋企睇，因為每一晚嘅回憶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因為每一晚就算歌單一樣，就算服裝一樣，所有 effect 一樣，但係所有嘅都係講緊小 details 啊，it's all about little details。所以我知道每一晚都係對你嚟講係同樣咁重要，對我嚟講都同樣咁重要。而今晚已經嚟到第3晚，我琴晚臨瞓之前，我睇緊大家嘅 fan cam 啦，睇緊你哋嘅 comment 啦，睇緊你哋對呢個 show 嘅感覺啦，睇緊街客對呢個 show 嘅感覺啦，跟住我再聽翻自己嘅演出啊嘅 playback 啦，去檢討下自己咯。而做完功課之後，我突然間有一個好寂寞嘅感覺，因為我覺得就嚟完啦。你哋有冇咁嘅感覺啊？真係啊，即係一個 show， 其實每次籌備都係一個好艱難、好艱辛嘅過程啦，唔係淨係睇落好似係排舞同埋 band rehearsal 咁簡單啦，唔係淨係講我啦，其實身邊幕後嘅所有人其實要諗一個 rundown 啦，甚至你見到嘅所有嘅 effect 啦，地下面嘅紙碎啦，就算我係用咗我嚟畫啦，我畫只係小兒科咯，我只係畫1個鐘，但係佢哋要 print 呢啲紙碎 and then 佢要諗下邊一 part 邊一度邊個機器佢噴出嚟，所有嘢其實都係好難，而喺咁難嘅 project 裏面，5晚就完咗，係有一種好唔捨得嘅感覺。你哋係咪都一樣呢？而我最唔捨得嘅係你哋每一位啊，知唔知啊？真係每一晚，尤其是好似今晚咁，我望到你哋每一位，你哋可能有一大部分嘅人都知道歌單係啲乜嘢，你哋知道 rundown， 你哋知道我會唱咩歌，你哋有 expectation 入嚟，但係你哋依然係好 hyper， 好熱鬧，好大聲，好投入。就算你哋係錄緊片，但係你哋都係投入地咁樣去睇住我個 show 嚟錄片。真係，你話呢7年冇咗你哋點算啊？講真。就係你哋嘅支持啦，你哋嘅存在啦，你哋好想同你哋講嘅一句説話就係，你哋唔需要去比較，同任何人去比較，究竟你哋做得多與少，你哋做嘅嘢係啲乜嘢，咩性質，規模大與小，你哋嘅行為，你哋嘅方法 ，the way of showing your love to me， 你哋係留一句言，定係純粹你係一個好低調嘅人，淨係聽我歌、睇我 MV， 但係唔會留言都唔重要。只要你存在，你支持我，我就一定會好 appreciate 你，我一定會好珍惜你哋，好多謝你哋。當然啦，留言俾我係更加好啦，因為我想更加都直接咁樣聽你哋示愛㗎嘛，你哋知㗎。呢7年真係好多謝你哋每一位陪伴啦，你哋有你哋先會有 Kingdom 呢個出現啦，因為第2次嘅個人演唱會，講真唔知會唔會有第3次，所以每一次嘅舞點解你做咩啊？咁第3次開，你哋睇唔睇啊？真係，到時可能淨係唱1首歌嘅啫喎，到時可能淨係唱《角落生物》嘅啫喎。
做咩咁鍾情呢首歌？真係好可愛！我琴日成個 trip 真係睇話，你哋個個都係咯，即係對呢首歌好情有獨鍾。Maybe next time， maybe。以下落嚟呢首歌係我送俾神徒嘅歌啦。呢一首歌對我嚟講意義好大啦。我琴晚講話，只要你係神徒，呢首歌就係送俾你哋㗎啦。而我好想更加之確定咁樣話俾你知，只要你係支持我，只要你係愛我，你就係神徒。夠唔夠清晰 ？OK？I'm OK？ 送俾大家我的之前嘅伴侶，即係你哋。翅膀與堡壘，將一片幸福感的記敘。疲勞時誰還抱着我，叫我默默停靠在遊客樂趣。歡到麼急都想起送你多點暖和，差點捨得將身體也透支的我，卻發覺你珍惜我，永遠教我躲。陪同我再途上期待，很感恩你在何日何地都輸出的愛，放任我做我跌宕認同渡過，痛愛不更改。如何了夢還未期待，都希可你在，現場未停下，或間中超過負載，有幸你容納我，還贈我停下許可。再跨山涉海 Hello 有你確信我那航線方向，因此當夜空中一抹亮，旁故事來還抱着我，有我在護航，能繼續扶搖直上。世界的經過，缺了你亦都不可。陪同我在途上期待，很感恩你在何日何地都輸出的愛，放任我做我跌宕認同渡過，痛愛不更改。如何了夢還未期待，都希可你在，念頭未停下。間中超過負載，有幸你陪伴我，才讓就離日鬆開，仍跟我在閃閃怒海。多謝你哋啊！這世未來多麼變改，同我啦，全是你帶過來，神徒去路仍舊存在，假使得面前是無限不休止的愛，信念送贈你，你亦都燃亮我，我滿眼燈海。假使往後仍有存在，都必須你在，問誰亦明白，沒法都保護你愛，原諒我從未唱仍射了回應的歌，如今將我心聲掩蓋。
come let's go you wanna get you got you放心讓你觸摸你將你愛面對痛天都冇會唔會期待我去選擇愛上天空下自己存在的基本概念是由自我開始來自我壯大時代是命中多一帶走I can do my thing now show me oh show me oh show me yeah nobody else nobody else I can do my thing now show me oh show me oh show me yeah nobody else nobody else 呢度好想同大家講下最近嘅心事啦。最近可能我自己呢一個由細到大生活嘅屋企發生咗好唔好嘅事情啦，我自己都會覺得好唔開心啦。我相信在座你哋每一位都一定會同我有同一樣嘅感受啦，就係自己嘅屋企，佢有事情發生嘅時候，大家都唔知應該點算好。其實我自己做娛樂事業呢一行咧，成日都俾人感覺係一個好似好光鮮啊，所有事情都好似去得好順利啊，好似有好多事情都好似漠不關心咁啊，佢都好似活喺一個第二個平行時空咁啊，永遠都係好開心啊，永遠都係淨係 care 佢嘅 fashion 啊，佢嘅生活啊、飲食啊、工作啊、健康啊。但係其實我都只係一個人啦，我都係一個活生生有血有肉嘅人類，同你哋每一位其實都係一樣，我都會有情緒啦，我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所以我都好想喺度同大家講，當呢一刻嘅你，可能生活上都有一啲你未疏通到嘅情緒啦，或者你工作上可能有唔如意嘅事情，或者未完成嘅 paperwork 啦，又或者你屋企裏面同屋企人嗌交啦。每個人生活當中咧，都一定有好多一啲事情係暫時未解決到，好大壓力。但係好想話俾你知，你永遠都唔會係自己一個。可能你有時會覺得孤單啦，但係要記住，你面對所有事情都好啦。Everything is gonna be 啱啦。我成日講正能量呢樣嘢啦，其實正能量唔係逼出嚟嘅一樣嘢，唔係淨係口講話用正能量就係正能量。呢一個係一個要長年累月要提醒自己嘅嘢，就係每次你遇到困難，每次遇到唔開心嘅事情嘅時候，你要提自己 ，everything is gonna be okay，everything is gonna be fine。去到最後尾，總係會有出路，總係會有出口。爭在呢個係時間 ，time will tell。時間係會幫助到一切嘅困難咯，哪怕只係減輕，都係你最後尾都一定會捱過到。所以希望大家繼續加油，同我一齊向前行，好唔好？同埋大家要將呢一份能量啦，呢一份正能量，呢一份感覺，或者你今晚帶到嘅感覺，今晚帶到嘅 energy。希望大家都可以將呢份 energy 去 share 出去 ，share 俾你身邊嘅人、你嘅朋友、你工作嘅夥伴、你嘅伴侶、你嘅屋企人，將呢份能量帶俾佢哋，話俾佢哋聽，你今晚過得好好，
你今晚係一晚放鬆嘅一晚，have fun嘅一晚，你將呢一個正能量去話俾佢哋聽，唔需要好詳細，都你中意詳細啲梗係好啦。但係如果你覺得唔需要講太多嘅，其實你淨係同佢講一句 message 佢一句，我今晚過得好好，希望你都係。其實呢個好簡單嘅、好窩心嘅一個小問候，其實你已經係將愛宣揚咗出去。所以希望你哋今晚有呢個能量，亦都有呢個能力，可以將愛宣揚出去，好唔好？靚啦，知道。